咁今次咧再次嚟到上城南岸咧，冇錯啦，肯定係又有好消息嘅帶俾大家。咁今次咧上城南岸呢個盤咧，佢係新加推咗6棟嘅專梯專戶嘅。咁100平咧可以做到3房，仲要係南北對流喎。咁呢個開發商咧為咗出貨咧，誠意都係滿滿嘅。不單止家私家電升級，仲送多你3台空調，而且成交嘅話仲有5重禮俾你啊！咁同大家講下好消息先啦。咁1重禮咧就係真正係3萬首付，月供3000蚊就可以攞低我呢度現樓現證嘅一個項目啦。咁第二個咧再送多你3年嘅一個往返中港巴士套票嘅。第3個咧就係送多你3甲醫院嘅雙人體檢套票。咁第4個咧就係送多你1年嘅港式服務。咁第5個咧就係再送多你1年嘅物業管理費，係咪好優惠划算呢？咁呢度咧都係交通啊、周邊嘅配套啊，都係非常之成熟同埋一個齊全嘅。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口醫院啦、濕地公園啦，同埋萬文匯啊、1+1啊等等呢啲超市嘅話，真係5分鐘就可以去到啦。而且仲要係5分鐘都可以去到雙巴士直通返到香港嘅一個巴士站。事不宜遲，即時上去睇下樣板間。OK， 咁Eva咧已經係上到嚟你屋企呢個展示單位啦。咁嗱，可以見到呢個單位咧就係專梯專戶嘅，而且嘅話佢呢個專梯專戶嘅話喺城區嚟嘅話做到100方3+1房嘅話係非常之稀缺嘅一個產品嚟嘅。咁入到嚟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大門口嘅位置啦。咁可以見到咧呢度嘅話都係仲有一個非常之多嘅預留空間俾你做儲物空間嘅。當然啦，如果到時候嘅話，因為專梯專戶，你喺呢度嘅話，都係屬於你自己一個個人嘅使用空間嚟嘅。好，再睇到入嚟呢邊呢，咁佢入門口呢，呢邊呢係做咗一間房嘅。咁可以見到佢嘅房間嘅話，都係四四方方，非常之方正嘅。好，出到嚟呢，就係我哋嘅客廳、餐廳嘅位置。101方做到3房，而且仲要係南北對流先。嗱，可以見到佢呢個開間嘅餐廳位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咁而家嘅話，其實坐喺呢度嘅話，一啲壓迫感都冇嘅，所以佢呢個產品咧係非常之稀缺嘅。再出到嚟露台嘅位置啦，嗱，樓間佢嘅話都好開揚、好開闊，可以望住我哋成一個小區嘅園林花園。而且嘅話，佢呢一個露台嘅話都係做得好闊落喎，都起碼有差唔多成2米嘅一個闊度噶啦。再睇過嚟嘅話，就餐廳嘅位置啦。咁餐廳呢，佢而家呢就係做咗一棚櫃出嚟嘅。咁到時候嘅話，你可以唔參照佢做咁闊。咁其實呢邊有個窗嘅話，兩邊對流嘅話都係好舒服、好通風噶啦。廚房呢，做 U 型嘅廚房就中規中矩呢。其實嘅話，你係2個人、3個人或者係一家人4個人住嘅咧，都係夠用噶啦呢個廚房。畢竟嘅話，佢係幫你預留埋晒嘅冰箱位。好，再睇翻嚟我哋嘅休息區啦。咁先睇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嘅話，佢100方可以做到3間房，主人房帶套間嘅話，所以嘅話私密性都係非常之好，而且嘅話都係非常之方方正正，乾濕分離全部幫你做好晒。而家咧係全屋見到嘅全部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嗱，可以見到 set 咗1.8乘2米嘅床嘅話，都仲有係咁闊嘅一個過渡空間。因為佢呢度嘅產品咧，就係每一個飄窗嘅位置咧，都全部幫你卜晒嘅，所以佢嘅實用率嘅話都非常之高。對面咧就係另外第3間房啦。咁呢一間房咧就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功能房都可以嘅。咁佢而家個床咧就會 set 細少少，因為咧就設計咗其他嘅一個書房功能嘅位置啦。好，咁睇完呢一個示範單位呢，咁如果中意依家呢佢嘅一個優惠嘅政策新加推呢，樓層都係比較多選擇嘅，而且嘅話，啱先同大家介紹到嘅福利嘅話，都係名額有限。
先到先得。好，今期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